大家好，久等啦，終於可以去 update 下大家啦。咁點解會隔足咁耐先 update 呢？因為我同埋我哋苦主聯盟 JPEX 苦主聯盟嘅委員會成員咧，一致都認為，我哋而家行嘅每一步咧都要係非常小心啦。當然有啲位要衝嘅，都需要大家一齊唔理3721咁衝。咁但係咧，譬如去到一啲涉及到譬如錄口供或者去一啲嘅比較即係有文件有記錄嘅一啲嘅行動嘅時候咧，我都希望係唔會浪費大家時間嘅。好老實講，我亦都係希望咧去諗到一個好全面對大家都好嘅一個方法，我先至去 update 大家咯。我而唔係去即係我寧願唔係去日日去亂咁 update 大家，去督大家去做一啲根本就到頭來都係冇乜用嘅嘢，甚至唔需要做嘅嘢。咁我就唔想咁樣咯。係啦，咁同大家係咁以講下啦，交代一下啦，就係我哋咧即係我接下來講嘅一啲嘅動作啦。咁我哋都係有去諮詢過一啲專業嘅意見嘅。咁簡單嚟講咧，因為咧上次發生咗呢個佢哋去改咗呢個口供嘅一個事情啦，咁我就打過去就提議，咁我哋可唔可以呢邊咧去提供一個範本？係啦，即係我哋所有苦主都係用同一份範本。咁當然啲細節 detail 晒幾多金額投入咗幾多損失咗幾多錢嗰啲咧，咁大家都填翻自己嘅資料啦。當然係但係咧除此之外，所有其他嘅一啲嘅資料啦，我哋都係用一樣嘅範本，得唔得？咁而家咧，我今日啱啱 send 咗俾佢啦，嗰個範本。咁佢就話咧睇過之後咧就會再次覆我。咁但係我角度咧就係我哋係報案人啊嘛，係咪啊？咁我哋報案人，咁我哋提交啲咩資料？咁你警方你有得 say no 嘅咩？係咪啊？我哋當事人我就有呢個疑問啦。不過是但。其實本身咧佢提議過咧，不如我哋所有苦主咧都係經 e-report 咁樣報警啦。咁佢就話我哋純粹有個 record，即係咁就唔同我哋錄口供啦。但係咧我咧經過深思熟慮啦，同埋我哋委員會傾過之後咧，都決定係一定要去錄呢個口供嘅，即係保障翻大家嘅一個record 啦，同埋第時有啲乜嘢都可以拎翻出嚟去講嘅呢一個根據咯。咁我覺得係必須大家都係要去錄個正式嘅一個口供嘅。咁後尾咧佢就話如果係咁嘅話咧，咁你哋就唔使分開 e-report 咁樣去報啦，係咪？咁但係我諗深一層咧，我唔想我哋咧處於一個好被動嘅狀態，因為一直都係我哋2年嚟都係聽人哋支笛，都係聽對家支笛，係咪啊？但係你見咗2年幾之後發生啲咩咧？就係乜都冇發生，佢哋亦都冇話好積極咁去調查。點講咧？去到呢個地步，我覺得大家都要去積極少少，即係我唔想再發生啲咩差錯，明唔明啊？即係尤其經過上一次嘅嗰個事件之後，令我更加明白到我哋其實好多嘢都係要揸喺手，係啦，好多嘢籌碼，好多嘅一啲嘅，尤其涉及到呢啲咩留呢個口供文字呢一啲嘅文件嘢即係可以構成一個法律作用嘅一啲嘅文件嘅時候，都要好小心。所以我都希望即係喺度呼籲大家都一定係要去網上報案，即係唔理佢到時點樣處理啦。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冇可能 mon 住你哋咁多個人，佢哋點樣去聯繫你？到時佢又話打唔通你嘅電話，都唔知佢有冇打過嘅，或者佢淨係打過一次，響幾下佢又當冇人聽嗰啲咧。我唔想佢再用一啲藉口去推搪責任。係啦，咁大家到時咧報完 e-report 之後咧，手揸咧都會有，即係每個人都會有個報案 number 嘅。咁到時大家都有根有據啦。即係如果差佬嗰邊冇聯繫你又係有一個 number 係可以去投訴佢啦，去冇講投訴啦，即係去跟進係咪？咁都有啲揸拿喺手咯，我哋每個人。咁係啦，呢個就係主要嘅一個原因，點解我好希望我哋每個尤其係嗰日填過 form 嘅一啲嘅群友都去做呢個動作咯，就唔好喺度乾等電話。
好難講㗎嘛，係咪？你 miss 咗一次電話之後，你又唔知個電話係咪喎？你以為詐騙喎又成喎，咁就冇㗎啦，係咪？就係咁樣咯。係啦，咁講到咧網上報案啦，我晏啲會出一條片嘅，係啦，教學片啦。咁中間有一部分咧係要你填一啲比較詳細嘅資料嘅，主要就係俾你打成個一個 JPEX 事件嘅一個過程啦。咁我咧呢邊咧已經係準備咗個範本俾大家嘅，咁我間咧就會 post 出嚟，但我必須咧要喺度講到清楚幾樣嘢咧，就係我係提供咗呢一個範本俾大家去 submit 啦，但係絕對唔係強制性啊，我冇逼你，我冇攞住支槍去逼你去一定要 submit 我寫嘅呢段文章，好冇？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想去轉當中嘅一啲嘅文字，加減，你自己去隨便去整，因為始終都係你一個人，即係你自己權利嚟㗎嘛，係咪啊？用你個名去報嘅。OK，咁如果你決定要跟我呢個範本啦，唔該你每一個人都睇清睇楚先，就唔好到頭來就又話我引導你又成啊。OK，我而家表明得好清楚，我係冇攞支槍指住你個頭，一定要話俾你聽一定要跟我。OK，只不過我係建議大家都去用咯，係啦，用翻呢一個範本咯。咁我上面講埋即係之後啦，6號後宮如果假設警察嗰邊咧覆咗話 OK 嘅，可以用個範本嘅一樣大家睇清睇楚先好簽名。如果發覺有啲嘢你係想更改嘅、刪改嘅，你自己自行判斷，好冇？即係我一個人，即係你哋上次填 form 都有200幾個人，我覺得我一個人嘅，或者就算我有一個委員會啦，大家都未必有呢一個嘅。即係呢個時間同埋一個能力去管理咁多個人嘅一個 case 咯，所以係啦，大家睇清睇楚，冇問題你先簽。我到時就會都問清楚警察嗰邊係點樣 send 份口供俾你哋去過目啦，成啊 OK， 咁到時會再一次去 update 大家噶啦。咁另外有啲咩問題啦，你就可以私下去揾我啦。咁但係大致上咧，所有你而家要知道嘅嘢都喺晒度㗎啦。咁總結嚟講咧，大家而家即刻可以做到嘅嘢咧，就係去網上報案，係啦。咁陸續之後咧，我哋都會好快咁樣去安排一啲嘅線下活動㗎啦。咁都希望大家去積極參與啦。詳情請留意群組更新。